撳個掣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你好啊！呢個係我個 Auntie 客戶，佢好開心。今日咧又同我哋翻單啦，係咪食咗之後咧，阿 Auntie 瞓得好咗好多？好咗好多，咁啊，我初初攞一粒試下嘅，咁我而家就覺得幾好嘅後果，咁我咪攞多兩罐。係啦，今日就喺旺角地鐵站攞多兩。咁啊，我都介紹大家，如果要睡眠唔好嘅咧，攞佢呢隻產品，即係好瞓好多嘅。我都幾嚴重嘅，我都有去政府醫院攞嗰啲安眠藥嘅。咁我而家咧食咗佢呢隻嘢咧，就好咗好多啦，好似皮膚都靚咗。佢個仔嗰日生日，我哋打邊爐，即係唔方便，唔記得拍視頻。佢個仔坐佢隔離話：媽咪點解你靚咗咁多嘅皮膚？係啊，咁我都覺得我自己係靚咗。我又冇拍低喎，我坐喺佢個仔 Daniel 仔對面喎，我又冇拍喎，掛住食嘢喎。我而家以前食2粒，我而家食3粒，咁真係好瞓好多啦，爭好遠啦。係啊，多謝你啊！好啦，拜拜，下次再拍。介紹呢隻嘢好嘢，好，多謝你 Auntie，拜拜。